好，到第18條啦。咁呢條都有啲難嘅。咁雖然字好短啦，不過咧個 concept 就已經係考得好深。咁佢話完全競爭嘅陳述係不正確嘅。咁完全競爭就係咩咧？就係你啲受戒者啦，全部人係跟住係冇非價競爭啦，全部出售同質物品啦，所以 D 係啱啦。OK，B 都係啱啦，全部都係正確嘅。咁唔係應該係話全部都係正確，所以唔應該揀呢個答案嘅。咁C，佢話廠商利潤極大化時，所有人咧都係有最後一單位個 MC 係一樣嘅。咁其實都啱㗎，因為大家都係 share 緊同樣嘅市場資訊嘅時候，大家都應該係知道要點樣可以 set 到個利潤極大化嘅唯一條件咁，所以大家都係一樣嘅極大化條件，所以大家個 MC 都係一樣嘅。OK。咁就 A 啦，咁好似啱喎，因為佢話因為沒有廠商有影響市價，咦咁咪真係受戒者嘅定義？咁但係睇清楚前面，佢話傾向穩定啊，傾向穩定即係咩意思咧？佢話 P 就係 keep 住都係嗰個水準，即係永遠都係5蚊嘅。咁係唔係咧？咁其實價格係要睇 D 噶嘛，係咪？或者睇 S 噶嘛，係咪？咁如果 D 即係代表可能有啲時候，就算係完全競爭都好，佢突然間佢個需求喐咗，咁佢個 P 都可以升㗎。咁雖然係完全競爭，咁大家都係有可能生產成本㗎嘛。如果大家生產成本喐咧，咁其實 S 都可以喐。咁大家一齊喐嘅時候，其實佢個價格都可以喐㗎喎。咁所以 P 唔一定係穩定㗎。咁所以 A 係一個錯誤答案嚟嘅，即係不正確嘅答案。所以我哋揀 A。